2025居屋系列，今日同大家講講錦田嘅匯禧苑。匯禧苑所在位置咧就係呢一度，北邊咧就係公雞山，西北咧就係大都人，東南嗰邊嗰度咧就係大帽山，全部就圍繞住去。而明月何業拔歸咧就係公雞嶺以西南，屋苑嘅正北。屋苑嘅正南咧就係木鐵路嘅萬箭穿心，屋苑嘅西北同埋西南咧就係散落嘅墳墓。咁啊，大家點睇咧？入去講屋苑吉凶之前，其實早前熱賣嘅私樓柏龍應該係第2定第3咧，就喺正屋苑隔離啫，即係錦上路嘅鐵路站側邊。但係柏龍1咧喺3年前咧開賣咧都係1Q 高清嘅。當日嘅新聞咧有好多嘅，而亦都係喺3年前咧，小弟就拍咗一個柏龍3嘅 video， 就講解嗰度風水。當時其實啱啱正值咧8運入9運，我知道個氣場就唔係咁穩定，加埋柏龍呢個格局咧係會刺激到，俾呢個氣場刺激到，所以咧我知佢賣咧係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就喺條片嗰度。咁柏龍位置咧就位於呢一度嘅，亦都係咁。四四正正都唔會3800嘅。咁最後提大家啦，如果咧你係等得到嘅咧，因為我知嗱，而家你就買緊呢度啦，而家柏龍就呢度啦。其實咧，呢笪地咧就已經發展緊㗎啦。如果你哋等得到咧，其實呢邊咧就會比較好啲咁嗱，詳情大家有興趣就睇翻我龐茂柏龍嗰條片，咁嗰度咧就詳細解釋咗點解我會覺得離個路軌遠啲，即係包括而家呢個匯禧苑啦，呢度係比較理想啲，而唔係柏龍本身嘅。果然喺3年後嘅即係前幾個月啦，就有消息就鋪天蓋地，柏龍嗰個塔頂咧係破紀錄嘅，啲新聞係鋪天蓋地，大家可以 search 翻。我個 video 係3年前做嘅，唔係今日先做嘅，唔係話睇到佢塔頂就話佢風水唔好，係嘛？咁呢個係其中一樣嘢，所以我就叫大家我就叫大家等等，我放到片尾，因為都唔好意思，因為大家如火如荼咁。當日如果叫你唔好買，你又話我有心，即係驚嘅樓價會起飛咁樣，阻住人揾食，猶如殺人父母啊嘛，咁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就擺到去片尾我先講。咁呢個唔係話我預知到樓價升跌嘅，而係我覺得每逢運與運之間嘅氣場咧，係不嬲都唔係好穩定。呢個我喺好多條片都係咁講噶啦，大家可以睇翻 logo 靚嗰啲片。好，咁匯禧苑今日嘅情況係點解咧？而家匯禧苑咧，如果你住落咧，你會發覺離家時間咧係比較多啲，住落朋友越嚟越少。隔離就喺正高速公路同埋甲鐵路站平衡咁喺隔離做嘢，你好心急啦，係咪？但係身邊靠得住嗰啲人，嗰啲貴人想幫你咧，你會發覺係有心無力，又或者係遠水不能夠近火。加上有啲嘢改變唔到啦，就係你隔離嗰個萬箭穿心嗰紮意粉，佢會係產生好多金屬粉塵啦、震盪啦、噪音啦，同埋電磁場，所以呢度長遠嚟講咧，
會平穩，九運慢慢會平穩，但係咧長遠對於事業發展咧並唔係咁容易嘅。但係都有道好處，就係佢嗰個政府將佢建成嗰個佈局。咁呢度咧可以俾大家睇睇嗱。咁大家咧睇到咧，佢基本上係得最前頭嗰棟咧，即係對住地鐵站同埋車場嗰棟咧，就係有開揚嘅景。其他嗰啲咧都係比較樓景面壁嘅。面壁咧雖然你話唔好啦，但係咧佢咧亦都係阻止你向南邊睇到嗰扎意粉，同埋隔幾重一路一重咁隔住嗰個金屬粉塵嗰啲震盪噪音嘅影響啊。換言之咧，最差咧冇錯啦，就係最尾呢一座最尾尖呢個地帶嗱，最尾尖呢個地帶呢一座咧，就大家將來發展公營房屋咧。我就勸大家咧要小心。我唔知嗰度係咩屋苑啦，將來，但係嗰度小心。但係你睇到咧，政府咧都已經盡量做到嗱，睇住呢幅圖咧，喺南邊就係嗰扎意粉啊。你睇到佢係唔會對住嘅，佢呢度咧即係斜咁向你嘅東南邊，你嘅意粉就喺正南邊嘛。你睇下佢呢個。所對望住嘅咧，都係東南邊嘅，就唔會望到，同埋俾依座隔一隔嗰扎萬箭穿心嗰個格局，咁就已經係盡量做到最好。咁我相信佢呢度咧樓景望樓景咧係有原因嘅。咁至於墳場嗰啲咧，就零散播落。其實墳墓喺嗰啲地方咧都係啲旺地，而坐向嗰啲咧亦都係可能佢係同你嘅運咧已經唔同。你而家係今日係九運啊嘛，同人哋嘅亦都唔同。所以我叫大家咧就唔使咁避忌呢啲咁嘅嘢。至於隔離咧係有條小河嘅，小河即係喺匯熙苑嘅東邊。咁呢啲咁嘅小河定坑渠咧，就老實講就冇就好過有嘅。OK， 而匯熙苑咧，佢最前邊嗰座咧，你睇到佢自己做咗一個小小嘅明堂仔嚇。咁呢度咧看似係一個大路，但係由於佢車速咧係高極有限，因為你碰到鐵路同埋入停車場啊嘛，所以咧應該係不忌嘅。其他嘅咧就係、當然係住頭好過住喺尾啦，尾就應該相信唔係今日嘅匯熙苑，咁尾咧就要避忌啲，縱使你遮住咗，我都唔係咁建議大家入住嘅。咁今日咧匯熙苑嘅分析就去到呢度為止，咁我哋下個2025嘅居屋屋苑再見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祝大家新年快樂。